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洪師傅分享下呢間屋。最近我入咗去呢個東涌長東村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長東村，你收到單位可以過嚟揾下我，睇下啱唔啱。好，介紹下呢個單位。今日呢間3至4人房，我哋呢邊做咗個獅字櫃，上面咧就加咗張餐台，呢個位置可以拉出嚟嘅張餐台，跟住反翻板就可以做餐台，一收翻埋就得噶啦。呢個位置一疊疊可以將而家做翻餐台。好，收翻埋餐台。好，呢個做翻咗個雜物櫃，咁當然雜物櫃可以擺好多嘢啦。呢邊都係一個鞋櫃。好，跟住上面中間做咗條紙，條紙加翻呢個色就同隻門比較配合啲啦。咁呢邊做咗個 TV 櫃，細細啲薄薄地，咁行出嚟嘅時候唔會阻住啦。因為如果呢度太親嘅話，呢度門行出嚟嘅時候就會頂住嘅。呢度擺翻部電視，上面做翻2個層板。咁呢度下邊就做咗個櫃桶，可以擺下咪垃圾嘢啊、CD 啊或者以前嗰啲啦。呢度仲以前可以擺盒仔啦。咁就兩邊門可以擺下啲雜物啦。咁呢邊咧就冇做獅字櫃嘅，吊櫃加呢個咩嘅，加呢個7字櫃嘅。好，廚房我哋睇去，廚房做一個靚白色嘅面，比較純潔好多。咁呢度做翻鑽石型，咁呢邊做翻幾個櫃桶，咁都可以擺好多嘢嘅。洗衣機擺呢邊，佢因為個人比較矮啲，所以起咗級，令到可以煮食嘅時候唔使掉手。呢邊亦都係門仔啦，呢邊亦都係做翻櫃桶嘅。呢間啊櫃桶比較多嘅，我做多2個俾佢，係啦。咁佢需要櫃桶多啲啊，呢啲都係擺翻啲雜物啦。咁呢啲咧我哋做得盡量做高佢嘅，就唔會嘥咗上面個位嘅。希望可以俾個空間咁大啲。好，廚房就係咁多。好，嚟一嚟廁所睇下，廁所門口做咗個 PD 門，拆咗個門佢，跟住做翻個 PD 門，跟住入邊做翻個又係鏡櫃，跟住呢邊做咗個細櫃，我哋擺下長身啲嘅嘢嘅可以。咁呢邊擺翻雜物啦，一樣細格啲。咁呢邊做翻個雜物櫃啦，塞晒冇嘢入去啦。好，我哋帶大家去房間望下，房間咧精緻嘅呢個小朋友房。有埋書台，有埋衣櫃，一應俱全啦。呢邊慢慢瞓啦，上面咧就上格床，瞓覺就由呢度行上去，呢度冇頂腳㗎嚇，唔會頂住道門，啱啱好嘅。咁呢度爬上去就係㗎啦，又啱啱好。呢邊做翻個圓少少嘅位，咁啊上面擺下啲雜物，呢個可以揭開擺雜物嘅，跟住做翻呢個櫃桶，做可以擺嘢啦。有時你知啲成日擺咗啲文件啦，可以呢邊就做翻個又係書台型啦，成張大書台。呢間平時唔用就做書房，用又變咗係一個小朋友都可以一齊用嘅房。好，我哋又去翻第2間主人房睇下。主人房一個大衣櫃啦，呢度一個大衣櫃，有2隻櫃桶啦。呢度咧就擺高身啲嘅嘢啦，呢邊就放咗塊鏡啦，呢邊就做翻個衣櫃啦。可以擺下其他嘢啦，就有個床板啦，下邊有個櫃桶啦，上面就擺雜物㗎啦，唔使講啦。咁呢張大床，床頭燈就喺呢度。咁呢邊咧就係可以揭起台擺下篋啊，擺下成啊，呢度有3個櫃桶。好，今集介紹到咁多，又係我洪師傅分享。記得東涌長星樓長1樓，打下電話嚟報下價先啦。係啊，唔好講咁多。多謝大家分享到呢度。